早晨啊，我哋今日試下呢個新嘅 Antibiotic 地圖啦。感覺同之前嗰啲分別唔大咧，都係啲 multi 會飆到好高嘅地圖。Round One 係藍車隔離啲 fence，令我諗起墨西哥啦，啲樹都幾合理嘅。啱我望緊啲車 plate，佢唔係黃色，咁所有嘢都指向墨西哥啦，係咪咧？我估係啦。咁如果係墨西哥嘅話，就 Veracruz Tabasco 啦，呢啲平啲、綠啲嘅地方，我覺得似 Veracruz 多啲啦，啲樹多啲，路旁啲樹多啲。咁就嗰邊咧就諗去呢啲嘢啦，都冇咩太特別呢個。哦，OK，Tabasco 嚟嘅，Tabasco Veracruz 嘅 border。OK，Around 應該係阿根廷啦，藍車就係咪藍車嚟嘅？咦，秘魯嚟㗎，色盲，以為呢架係藍車，唔知點解。係啦，有個黑白 stripe post 就秘魯啦，呢個幾紅喎呢度。抄 copyright 先。26冇鬼用，OK。咁啊，呢個係中間啲嘢定南邊啲嘢？佢紅啲我就會偏向南邊啦，但係我排除唔到中間啊。諗下先啊。如果紅少少嘅話，會唔會呢啲火山出邊嗰啲嘢？唔係太感覺到，認真。係啦，中間呢啲嘢都有機，唔係好知。我試下南邊，希望唔係中間。哎呀，真係中間。OK。OK，呢個係 skill issue 嚟嘅，我覺得。Around 係印度啊，應該幾似孟加拉，啲樹都合理，有啲地palm呢邊都多嘅，係咪 West Bengal 啊、Bihar 嗰啲咧？真係幾似孟加拉，我去 West Bengal 如果去，嗰度有啲文，嗰啲文似 Hindi。有啲遠唔係好睇到，不過我覺得第一個字似 Hindi， 咁應該就唔係 West Bengal 咗 Hindi， 咁可能去 Bihar 真係 Bihar check 緊呢度啦。OK， 係 Bihar 嚟嘅。Around 就波蘭啦，咁中間嘅啫喎，都係呢個都幾似中間。波蘭個字上面，我覺得佢似北邊多過南邊啦。如果要講嘅話，我會覺得佢似德國多過似白俄羅斯嘅。我哋去偏左上少少呢個位啦。哇，好左邊，不過佢唔係北邊啊，南北 feel 錯咗，今次係挪威啦。係啊，呢個 map 好多挪威啊，又會見到好多人喺南邊撳咗北邊啦。呢個係南定北咧？啲 pines 都幾多，不過佢唔係好似南邊種 pine，應該啲海邊嘢嚟嘅。見到水啦，諗下先啊。佢可以係好南邊出邊呢啲島，抑或係北邊出面嗰啲島，或都係出面嗰啲島。出面嗰啲島南北就真係唔識分喎。諗下先啊。嗰邊啲山感覺尖少少，唔係好確定，真係。呢啲出面啲島南同北感覺好似樣，我去北邊啊，搏一搏。哇，好玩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垃圾國家只可以話。炒咗秘魯啦，其他 round 都 OK 嘅，呢 round 估得幾好。咁去香港啦 ，round one 唔知咩巴士嘅，係咪港島？應該係港島啦。港島邊度有啲咁嘅地方？唔認得右邊呢棟嘢，好奇怪喎！呢度幾偏僻喎，對於港島嚟講，乜都見唔到。咁我估係南邊啲嘢。如果係咁嘅話，香港仔上面又唔係太偏啊！呢條路真係乜都冇。呢個位係咪乜都冇？呢個位係乜都冇。試下呢個位啦。哦，呢條路 OK，真係認唔到呢啲。
我唔識嘅嘢啦，係 around 又係呢啲，有個山仔啦，淨係跟住咦有棟嘢喺嗰度，嗰棟嘢感覺似大陸樓都好高啊。咁如果係嗰度望到嗰棟樓嘅話，係咪呢啲？咁樣望過去幾合理，個距離都啱嘅，距離唔係太遠，唔係太近咧，嗰種感覺。或者呢度啦，呢兩度啦，我覺得係。如果北邊咁樣望過去嘅話，OK，左翻啲角度對錯咗，OK，估得幾近。Around 唔知乜嚟，呢啲呢個乜鬼嘢線嚟？點解咁？嗰邊感覺比較平，有啲 palm 喺度，啲 palm 好奇怪，點解有人喺度手工種啲樹出嚟？工業區都唔係啊，咩嚟嘅？唔係幾諗到呢個係乜？都幾多 option，原本唔係，真係諗唔到呢個去大埔啦。OK 係西貢嘅。呢個咩嚟？啲細工業區係咪係細工業區？唔知西貢都有個工業區。OK， 好咩啊？咩街睇唔到啊 ？Third Street，Third 唔知咩 Street？呢度係咪有啲 First Street、Second Street、Third Street 喺度？佢 Third Street 係我估佢係 Third Street 啊。打橫呢條係 First Street，咁我哋應該喺度係啦。OK。睇到個牌就估到啦，呢個最後一 round 應該係某間大學。Gen 3通常喺大學見到啦，我覺得嗰幾棟樓嘅建築風格都似啲大學宿舍。咁係咪中大咧？我覺得佢唔似科大啦，唔係教大啩？咁應該係中大我估。而但篤個位有啲難揾啊，呢啲。咦，唔係大學嚟喎？呢個咩嚟嘅？係港大，完全冇諗過係港大，因為我對港大嘅印象係得呢度呢堆紅色嘢。結果佢係港大啲學，OK，起碼估到係某一間大學先呢個，咁就聽日再見。早晨啊，第二日啦，睇翻結果，世界 map 27個人入面第6啊，Round 1係墨西哥啊。係 Tabasco， 冇咩人估到 Tabasco， 佢就係 Veracruz。Round 2係 Peru 中間啲嘢，南邊都多啲人，中間呢度真係有啲難啦，我覺得呢個。Round 3就 Bihar 啦，係最近啦。Round 4波蘭，哇！佢哋見到啲咩咧？應該係有啲嘢，定係純 5？ 可能純5咯，我都唔知。Round 5就好多人上咗嚟，起碼有好多個人陪我。南邊咧，南邊你 get 到南邊就即刻好多分呢 round。香港咧，39個人入面第26啊，炒晒喎，炒咗啲咩？唔記得。哦，呢個好多人都 get 到，講到西邊啲嘢啦。Round 2係呢個冇人估到完全。Round 3西貢啦，呢條路佢估到唔算，冇人估到呢個。Round 4係唔知乜，有街名呢個係。Round 5有個係啦，大學啊，估錯大學，有冇人同我去咗中大？有一個人，OK，咁就聽日再見。